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夜英。今日呢，係你見到我影住呢兩包麵呢，都預咗今日條片其實就係佢兩個噶啦，係辣雞麵嚟嘅，講明先。話說呢，係因為之前我好耐之前啦，我咪拍過一條杯麵嗰個辣雞麵嘅片嘅，係啦嘅試食片，因為我話我冇食過啊嘛，我想食下係有幾辣咁樣。好嘅，咁然之後後期呢，就我 friend 因為佢有睇我片，咁然之後佢就話：喂，我覺得辣雞麵唔應該係湯麵咯，應該係要乾唔應該係濕住食嘅，係應該乾住食嘅。OK，咁佢話：咁我點樣乾住食啊？即係你想我倒啲湯佢，但係我因為嗰陣時我咪就係買過一個，之後咧我就喺便利店度揾嚟揾去都揾唔翻辣雞麵嘅杯麵啦。嗰陣時啊，係，但係因為自從我搬咗之後咧，呢度冇熱水，咁我煮唔到，即係杯麵嗰個片係已經係暫停咗啦。係因為我呢度真係冇熱水，一係就我自己買個煲，買個煲可能就要多一點時間，同埋買個煲有少少困難咧，就因為我呢間房係密封嘅咁樣，排唔到煙係。咁然之後咧，因為我最近就諗到有個地方其實可以提供熱水俾我嘅，咁當然我係要去嗰度消費啦咁樣，係啊，咁唔緊要啦，係啊，我對於我嚟講一個月一次唔係好貴嘅啫，係去嗰度消費，係啦，總之嗰度係會有熱水俾我啦。咁呢度點解會有兩個麵咧？咁左邊黑色嗰個咧，其實就係原味啦，咁右邊係芝士味嚟嘅。咁佢話買埋，其實佢話一開始佢其實又話有買埋餐具俾我噶啦。咁但係我見過係可重用嘅餐具，咁我覺得我都係自己 keep 住。我去嗰度，因為我去消費嗰度係有筷子啊，我可能問佢哋攞個碗，自己攞壺熱水，然之後自己喺度整咯，係啦。咁大概就係整完個麵，然之後再特別攞包調味料出嚟自己喺度撈咯，係啦。咁我預計就係咁樣做法，咁樣食啦。OK，係啊。咁又唔講住啦，我要出發先啦。Hello，由於時間關係咧，我到咗目的地之後咧，已經係即刻錄咗個麵嘅啦，係你見到其實係有啲餅餅地咯，因為個碗其實唔係好大，因為你都同埋因為我係攞嘅熱水啦，咁佢就90度左右嘅啫，係啦，所以其實係唔係即煮嘅麵啦，咁樣我攞去浸完咧就等陣直接撈就算啦。咁等陣下一個麵都係咁樣處理嘅啫，係啦。但係我一定要清咗呢個麵先可以繼續做下一個麵，同埋呢壺水應該都要換，應該唔夠熱咯，其實係啦，應該要佢麻煩工作人員幫我換走呢壺水咁樣，係。事不宜遲，我整咗呢兩包先，因為都幾難用。雖然我帶刀嚟，係咁。好，倒啲醬啦，咁而家要撈一撈佢先。我睇呢啲麵咧，佢好似有啲結塌塌咯，其實真係有啲結。其實我擔心係撈唔勻，我可能等陣要加啲水。呢邊係餸嚟嘅，係啊，餸嚟嘅。我冇理由齋食麵唔食餸噶嘛，即係話大佬我自己係啦。而家就咁睇咧，我開頭擔心嘅就，因為我開頭擔心個醬咧太結塌塌咧，佢撈唔勻。但係而家睇落又唔會撈唔勻，應該 OK 嘅，應該 OK 咯。就咁睇，我已經我已經聞到嗰陣味啊，嗰陣辣味係啦。同埋有咗呢兜嘢都方便啲，係因為即係等陣我想將嗰個麵可能，因為我又擔心呢兜我就咁試食片啊嘛，係咪先？試幾啖咪得，唔使拍晒嘅。即係我唔係話我唔會成個麵，我唔會影住我成個麵拍晒嘅過程嘅。OK，係啦，我當然係會食晒啦，我唔會浪費食物嘅。就算我唔食得辣到，因為我諗住咁樣嘅，我諗住可能呢度清一半先，咁然之後將個麵移去呢兜嘢度，係啦，移去呢兜嘢度之後，我就可以處理下一個麵，咁就成個過程處理起上嚟就會快好多咁樣，係我處理啦。
但我就會試幾啖，我應該要點樣拍到？大家等等。OK 啦，嗱大家睇倒影係見到我㗎 ，OK， 我係有食呢個麵嘅 ，OK， 真係有，我要證明其實我自己係都七七八八㗎啦，都大家睇到喎，已經係變晒色㗎啦，我可以開始嚼啦，好彩有出氣，因為我都擔心，因為我哋呢度。可能大家已經聽到背景有啲音樂聲，我係嚟咗 KTV 嘅，係啦。咁即係我嚟得都唔會齋食嘢啊嘛，咁我都會唱歌。其實我係擔心我食辣之後唱唔到歌，係都係玩自己。哦。哇！大家睇下，嗱啱啱抹完嘴啊，我抹嘅，哇唔得，其實我最擔心嗰樣嘢係，因為我聽日就要返工。哇！唔知大家睇唔睇到我表情，我真係有啲想喊。我想食口餸，好得難。哇！食餸我會飲汽水啊！哇！我開頭咧第一啖夾落去，頭嗰5秒係冇嘢嘅，後咁樣諗，我都覺得好勻襯喎，點解唔辣嘅？然之後突然間開始，哇個味好似越嚟越對我講唔到嘢，越嚟越好似火燭咁啊，越嚟越猛火。我頂唔順我講唔到嘢都，點解我會頭先話要飲啖嘢飲咧？我講唔到啊！我講唔到嘢，我飲水講唔到嘢。前面呢壺水唔係攞嚟飲㗎，前面呢壺只係攞嚟淥麵嘅啫。咁樣可以繼續啦。哇！作為一個唔食辣嘅人，其實可以挑戰呢樣嘢，我覺得。因為我唔會特登嗌辣嘅嘢，即係明知辣嘅嘢我係唔會嗌嘅咯。其實基本上，除咗脆香雞翼餐，因為我想食雞翼啫，唔係想食辣。唔知係咪太耐冇食過公仔麵咧？哇，個麵好好食，但係啲醬油，哇！人哋成乜成盒嚟，哇！流汗啊，頂你！呢間房係開咗，而家係21、22度啦，咁佢話唔得。當然我個 friend 肯定係希望我唔飲汽水度過㗎啦，呢條片係。但唔得，因為我返工要不斷同人講嘢。啱啱突然間斷咗片，因為門口有人經過，
好似要唔知傾偈定點，所以我避免話有啲咩問題，我 cut咗機先。好彩仲有個果盤嘅，有西瓜頂一頂到，又可以繼續嘅。其實個麵餅其實唔係好多嘅啫，其實已經食咗一半，我食咗啖就處理下一個麵。唔知點解要吹？唔知可能我直覺覺得佢熱㗎，可能會熱緊咧。哇！屌！好驚聽日講唔到嘢嘅。間房又凍啦，又食緊南嘢啦，哇！OK， 我處理下一個麵先啊。又係因為時間關係咧，我決定淥完麵啦，就要落粉啊，搞嗰啲，因為我冇刀喺身咧，麻 Q 煩，又要好辛苦開咗包辣醬啦，都係啲不詳嘅顏色啦。咁另外咧，其實如果你睇真啲咧，呢度係啲白色嘅粉嘅，咁就係另一包嘢嚟嘅。咁嗰個係咩芝士味嚟㗎嘛？咁我推晒有啲咩芝士粉啊咁樣啦，你睇下，我又純撈咯，唔加水啊。即係如非必要啦，如果唔係話太食落去太結嘅話，咁我盡量即或者想撈勻勻啲，我先會加水嘅咁樣。係啦，咁就撈先，我覺得都應該要加少少水，可能真係有啲結結地嘅。我加少少水先。嗱，大家見到啦，我發覺咧呢個麵係比上次嗰個麵細咗啲，可能係我頭先淥嗰陣唔對倒咗少少出嚟。我唔會特登減量㗎 ，OK。但係都好啦，因為呢個碗咧佢比較難去俾我隔啲水出嚟咁樣。係啦。嗱，浸起雖然俾溝完啲粉咧，我話因為啲粉本身係黃黃地、白白啡色嘅，咁我唔知係燈光影響定係點樣啦。咁我見咧就好似好個人個面個樣好咗好多，冇之前嗰個成兜嘢都係紅色咁樣。咁我整一啖試下先。我覺得呢個好食好多，冇咁辣咯。佢真係有啲甜甜地咧，芝士味咁樣。係呢個，我覺得一日可以食拍兩個，我覺得拍兩個唔係問題，我覺得。即係佢都有啲好耐嘅辣味嘅，即係我已經 feel 到啲辣味湧緊上嚟。除咗係真係啲麵係有啲硬硬地咯，不過我覺得啲麵硬硬地咧，反而加咗少少口感上去咧，我覺得就雖然我未食過完全腍嘅，但係我發覺咧咁樣硬硬地其實再好食咗啲喎，我覺得係啊。我夾嚿餸先啊，唔好意思，夾嚿餸，或者啲餸可以參撈唔撈少少。先個醬係唔得嘅，
撈唔到落去啲醬。我其實現場係有其他醬嘅，我嘅即係有啲生果啊，因為我呢度有送果盤咧，佢有啲梅子粉啊，但係我呢啲唔會溝落去嘅，我唔會咁樣玩食物。呢樣嘢我本身試過又麻麻地。咁我仲有啲番茄汁啊，嗰啲開沙醬喺度，咁呢啲咧唔會加落去。我唔會食到咁重口嘅，咁淨係要呢啲。我覺得呢個麵已經係夠啦。同埋，但係如果佢冇咗嗰個辣味喺度咧，就反而我覺得會太甜咯，太流咯，食起上嚟。所以有呢個辣味係啱啱好嘅，佢真係好。但係當然你要成包粉落晒啦，唔好嘥。啲辣醬咧成包落晒㗎，冇嘥㗎。但頭先未撈粉嘅時候真係好同上一個麵一樣咯。但係加啲粉咧撈完之後就咁樣咯，即刻從咗涼啊個麵。呢個麵我覺得我食得晒都唔會把聲第二日用唔到咯。好，咁就好。今次呢條片就事實就嚟到呢度啦咁樣，因為呢個麵其實冇咁難啃啊，所以我一定食得晒嘅，我覺得係啦。sorry， 好咁就嚟拍到嚟呢度先，拜拜。我本來咧就話呢個麵咧係要唔加水咁食嘅，但係頭先我食到最後嘅時候咧，我發現咧佢越到底咧嗰啲麵咧係越甜咯，即係佢真係甜好過分，所以我一定要加啲水。咁呢個係冇辦法，係啦。雖然我一開始話唔加水，但係真係唔加佢好撚甜，甜得有啲誇張。